我成日想咁做，大家都唔中意我。小水滴覺得自己一啲用都冇，好唔開心。小水滴，你唔好唔開心啦，同我去再生水廠，我可以幫你變身成為有用嘅水。真㗎？我真係可以變身？喺再生水廠入邊，小水滴見得又乾淨又衛生。睇佢嘅新衣服都係紫色噶，咁樣就唔會同自來水撈亂啦。哇，紫色真係好靚啊！我而家係再生水啦。我喺廁所，我需要熱水沖一下噶。我嚟幫你啦。哈哈，真係乾淨嘅啫。再生水真係幫咗大忙啊！太陽好大啊，等我嚟幫你淋水啦。小水滴，真係多謝你啊！你幫手沖廁所同埋淋花，咁我就可以專心供應飲用水啦。好啊，我終於知道，我都係保護澳門水資源嘅小英雄。從此，自來水同埋再生水一齊努力，共同守護我哋嘅城市。